Hello，今日係第2日啦。咁而家呢個鐘數咧係12點半啦，啱啱先落嚟民宿嘅樓下啦。咁但係點解會12點半咧？咁啊，趁而家人喺度可以講一講啦。同女仔去旅行，我諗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咁樣咯。我11點鐘起身嘅咯，咁啊12點半咯，係咯。咁啊係咯，出嚟啦，唔講啦。台灣都有呢個 Second Street，Second Street 係喺日本成日見到嘅呢個 vintage 衫，古着買取，OK，係一個好正。不過今日唔得閒行，路過見到。去完日本當年食唔係好夠，喺台灣都要照隊個 Mr. Don 啦，搞唔掂。聖誕樹咁款喎，呢個有 feel 喎，呢個。呢個係冇茶味。有呢個大路情滷肉飯啊，唔算好貴嘅，so far睇落去，勁靚嘅一個裝修啦，好多人排隊呢間嘢。食咩啊？食咩？食滷飯咯。唔係食乜嘢啊？滷飯咯，滷肉飯啦。我想講咧，呢一間咧幾好味喎，下邊呢碗湯咧佢係勁清甜嗰啲蘿蔔味咯，佢呢個飯幾好味。幾香，跟住我覺得最正係佢個大腸咯，佢大腸滷水味勁出咯，黐線。紫色。呢個 melody 嚟哇屌！好走。女人咧冇嘢係食嘢解決唔到嘅，如果有咧係食得唔夠多 ，OK。咁珊姐有個好處就係佢唔會無啦啦同我講話，淨係食雪糕，今日淨係買雪糕。赤峰街就係中山站同雙連站嘅中間嘅一個商圈啊，咁係有好多唔同嘅服飾、服裝喺度賣嘅。咁我哋呢一日咧就有一個 market 咁樣搞啦，佢係成條街都係做呢啲 market 嘅。啲檔口都多啦，而且係幾熱鬧嘅。咁同埋佢呢度啲服飾咧，其實我覺得係算多嘢揀嘅，即係無論係你而家嘅主流又好啊，vintage 啊、remake 啊，都好齊嘅，個價錢都可以接受，我覺得。搭膊頭闊咧，呢個位咧好奇怪。其實沿住成條街行咧，個感覺係好 chill，因為其實除咗呢個市集之外啦，附近都仲有一啲市集，你原來係可以睇晒嘅。我諗去台灣行市集應該唔使教啦，係嘛？應該係肌肉反應嚟嘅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有咩嘢食咁樣啦。其實市集個價格咧係比其他咧係偏貴啲嘅，不過貴少少唔緊要嘅。你睇下條友食得幾過癮。收皮啦！其實士林夜市啲食物水平咧都幾參差嘅，即係可能大家要秉承住一個冒險精神，可能10間裏邊梗係遇到有4間係唔好食或者係唔出色、普普通通嘅感覺啦。咁其他都 OK 嘅，即係未去到大伏嘅感覺啦。不過嚟台灣都係志在用一個平嘅價錢去食嘢，又或者係用一個平嘅價錢去食一啲香港冇嘅嘢咧，係咪先？但係好食嘅嘢咁當然有啦。而我係冇諗到嘅係呢度好食嘅，竟然係呢個杏鮑菇。菇咧勁好味喎，啲菇大概120蚊咁大兜嘅，我食咗幾嚿嚟嘅。我食咗幾嚿啊？你當鋪平啊，鋪平啊。咁有得揀2個味啦，咁然後係超好味咯。佢個勁鬼死甜嗰隻菇，又有多汁咧。汁冇錯，呢個好味喎，好嘅，大排隊咯，排5分鐘左右。嗱，絕對係冇老點大家嘅。呢間嘢你見到排隊嘅長度咧，你已經知咩料㗎啦。你會見到佢好整齊咁擺住啲咕嚕燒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幾正喎。望住佢燒，有你望住佢切嗰下咧，佢每次一下啲水流到咧係勁 juicy 咯。你士林夜市除咗食之外咧，一定係玩㗎啦。咁喺呢度俾個少少嘅建議大家啦，就係你玩嘅時候咧，問清楚點樣可以拎到個獎先，否則咧可能個商家咧會有少少操作你一波。以防大家睇唔明咧，介紹一下點樣玩啦。首先你落嚟一定嘅豬啦，我當而家手上有5粒啦 ，OK，咁擺落去啦。咁佢呢度定個倍數俾你啦，撳一下。咁而家2倍焗啦，咁2倍焗咧。
咁下邊咧就會有啲着咗點，可能1、2、3、4咁樣啦。咁你基本上就彈珠一彈落去咧，咁如果中咗咧，佢就會落翻個倍數俾你啦。5再加2咁樣，應該10粒啦呢度。係啦，就咁樣。學識未啊？10倍局啊，講真。泵夠佢啦嘛，泵緊晒嘅。50啦，有50啱啱好夠抽隊。哇！仆街，幫佢完錯撚晒喂。呢個戇鳩講真，原本唔講啦，我使咗幾多？5嚿水，5嚿水換個咩翻嚟都 OK 啦嚇，就咁啦，走啦！而家開始挑戰新項目噶咯喎，你而家係。喂，奧運嘅，人哋 OK 可以，直啲師兄。咁邊好奇怪啊！你射咗去邊啊？你嚟啊！我玩夠啦。你俾我之前咧係冇中過㗎，每人5粒咧，你見到嗰個少咗幾多個波啊？4粒波啊！你啊，你條粉腸，唔好玩啦，收手啦你，收手啦！我強烈推介呢一間炸雞扒俾大家，呢一間咧就喺正即係士林門口嘅啫 ，OK， 係勁多人排隊嘅咯。呢間個雞扒勁撚好味咯，勁多汁喎。我諗佢排隊係有原因，有直接排啊，勁撚好味呢個，1嚿水，本身咁大塊嘅，個殼脆脆地、甜甜地，加埋呢份好好味。就入邊有雞係嫩啦，多汁，幾好味 ，OK。佢係先炸後燒咯，我覺得呢個係 OK 嘅，呢個 doable 嘅，係抵佢排咁撚多人嘅。不過好快啊，排隊3分鐘，有冇5分鐘？係咪好啦？你唔好影我想食咯。好啦，就咁啦。好味。